歡迎返到嚟 Bite Size Cantonese，我係 Celia。呢個係鞋櫃，所以記得要搽防曬，要戴太陽眼鏡。要戴帽。我哋依家出閘啦，啲草咧就太乾。見到好多棵樹，鴨仔，黃色一條，嗰啲藍色嘅船啊，好多人喺度踩緊單車啊！今日我邀請你同我去行公園。喺行公園之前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theory 係由一個好有名嘅美國語言學家 Stephen Krashen 提出嘅 comprehensible input， 中文係可理解輸入。透過可理解輸入呢個方法咧，令你哋學廣東話咧更加容易嘅。呢個理論咧係講學一個語言咧係透過理解嗰個情景啦、講者嘅表情啦，去吸收嗰種語言。咁就好似 BB 咁樣學語言，就係透過觀察啦、理解去吸收嗰個語言嘅。咁希望呢一集嘅內容可以幫到你啦。一陣間我哋咧就會行去公園啦。Hello， 今日大家同我一齊去公園。我依家開個鞋櫃，呢個係鞋櫃，攞對鞋，着鞋。我而家着完鞋就會出去啦。哎呀，今日倫敦有30度，好曬。今日嘅天好好天，好曬。呢支係防曬，同埋太陽眼鏡。仲有嘅係要戴帽。我哋依家行緊去地鐵站。我哋依家到咗 Bond Street Station， 行去公園啦。Go，let's go！ 我依家行上電梯，呢個係電梯。如果有好多人嘅時候，記得揸住個扶手。我要攞個卡去出閘，但係我今日冇帶我張卡，所以我用 Apple Pay， 所以我要攞返個電話先。我哋依家出閘啦。好肚餓，1點鐘行去食嘢啦。Let's go！ 我哋嚟咗呢個 food hall，food hall 有好多唔同嘅嘢食緊。我嗌咗呢個馬來西亞嘅炒飯，我唔客氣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食完嘢啦，咁出邊好曬啊，所以我要戴翻副太陽眼鏡，同埋戴頂帽。依家我哋行去公園啦 ，Let's go！ 我哋喺公園入面啊，你會見到好多棵樹。同埋地下有好多樹葉，我哋再行前少少，見到平時咧呢度應該要有好多草嘅，但係咧依家啲草咧都唔見晒，冇晒，因為倫敦依家嘅天氣實在太熱啦，所以咧啲草都唔見晒。咁但係都好彩，仲有好多樹嘅，仲有好多棵樹喺度。OK， 我哋繼續行入啲啦。我哋依家喺公園入邊行緊啦，你見到咧啲草地咧嘅草咧都係唔見晒嘅，啲草咧就太乾啦，乾到咧見唔到有綠色啊！有隻好得意嘅狗仔，好大隻啊！我哋行到入嚟 Hyde Park 嘅中間。咁你見到呢度係一個湖，
亦都有好多鴨仔，亦都好多雀仔喺度飛，同埋睇下嗰邊嗰啲藍色嘅船啊，好多人喺度撐船。哇！呢度有好多天鵝，大家數下有幾多隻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起碼有20隻天鵝。OK， 我哋繼續行啦。哇！好多人喺度踩緊單車啊！我哋嚟到呢一個 Serpentine Pavilion， 廣東話譯做咧涼亭啊！每一年嘅 High Park 呢度都會有呢個 Serpentine Pavilion， 每一年有唔同嘅建築物喺度。咁佢哋嘅目的就係俾人喺度展示一下啲建築師嘅作品啊！佢哋嘅建築物，你見到有啲橙色嘅同埋黃色嘅一啲建築物。咁我哋一陣間入去睇一睇。我哋入到嚟呢個涼亭，你見到嗰度嗰度可以飲咖啡嘅地方，嗰度係飲咖啡嘅地方。啊，行到好攰啊，等我坐低休息一下先。咁我哋入咗嚟呢一度，好多黃色一條條嘅嘢啦，一條條嘅，大家覺得似唔似意粉呢 ？Spaghetti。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，佢哋都好 enjoy 呢一個建築物。呢個其實係一個 art piece 嚟嘅。睇下，我而家準備離開呢個公園啦，可以見到啲草幾咁乾，係一條草都冇㗎。咁今日實在太曬啦。Anyway， 多謝大家陪我嚟行公園，我而家返屋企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有個 bonus， 呢個字係大頭蝦，意思即係形容啲人冇記性啦，同埋有陣時都好唔小心嘅。哈哈。我頭先揾咗好耐，我個咪，我揾咗成身啦，然後我又揾咗個袋入邊有冇啦，跟住 at the end 咧，我發現原來個咪係喺呢度。OK， 我頭先老公返咗屋企，沿路幫我揾呢支咪，唔知有冇人好似我咁，成日都咁大頭蝦，發現一啲嘢其實原來已經喺自己身上，就好似平時戴眼鏡咁樣樣。我副眼鏡喺邊呢？原來喺自己個頭度。好多謝你今日陪我行公園。咁如果你鍾意呢一類嘅內容呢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comment 話俾我知你有咩意見。你屋企附近有冇公園㗎？你會唔會成日去公園行公園呢？我自己呢就好鍾意嘅。咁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